好多謝大家今日參加啦。今日就有我啦，慧敏啦，Microsoft 嘅 Partner Solution Architect 就同大家 share 呢個關於 Agentic System 同埋 Multi-Agent Architecture 嘅。咁我哋今日嗰個 agenda 咧就會係先講一講啲 agent 啦，agent related 嘅一啲唔同嘅 architecture 同 sample 啦。咁之後咧仲有一半左右嘅時間咧，我哋會講下啲 latest update 同埋我哋見到一啲可能最新嘅一啲嘅template 啊、support 啊，同埋啲 model 啊，同埋最近啲 hot topic 啊，例如嗰個 code wiping 嗰邊嘅嘢啦，sorry wipe coding 啊。咁所以咧先開始啦。咁我哋之前咧一路以嚟咧，由嗰個大概前年開始啦，咁個 generative AI 出現之後咧，其實嗰個 wave 咧都係講緊一個RAG 嘅 application 啦，即係 retrieval augmented 跟住就係generation 啦。咁就係嗰個 pattern 就係講緊我哋係可能一啲 fixed path 啦，都我哋可能係嗰個去至背後咧去儲低咗啲 data，咁啲 data 咧就我哋 query 佢之後咧，咁然之後攞翻啲可能有啲 multiple 嘅 option 啦，咁就交翻俾個 LM 幫手去做個 generation。咁嗰 part 咧就有部分都好有少少 hard code 的 flow 啦，即係我哋以前想像 programming mindset 咁樣，我哋 step by step 個 flow 係應該咁樣去攞嘢，攞完嘢又翻嚟咁樣去做嘅。咁而去到咧，佢出現 agent 嘅時候咧，其實就多咗一啲我哋開始講一樣嘢叫 autonomous agent 嘅 concept 啦。autonomous agent 就係我可能唔 preset 啲 flow 嘅，我可能知道某啲 task 要去某度攞嘢，另一啲 task 就去另一個地方，可能喺唔同 database 啊、唔同 API 啊去 call 嘅時候咧，咁我哋可能就唔知道，可能咁啱，我某個 user 問到個問題，佢要自己去 analyze 去諗到底我呢一個係去邊度去攞嘢，去邊一個位去攞翻啲 data 翻嚟之後，嗰個 analyze 應該係點去做嗰個AI 個 agent 咧，就希望佢做埋個 reasoning 嘅部分，即係佢識得去考慮到底呢個問題其實係要做啲咩，咁佢再將啲 task break down 咗變成一個 flow，咁就未必好需要一個 preset flow 啦。呢個亦都係因為啦，啲 model 比較越嚟越evolve 嘅關係啦，佢而家嘅能力越嚟越高，咁所以變咗而家嘅 flow 就可以係咧，我哋問個問題啦，咁問題嘅時候咧，個 AI 我哋可能交俾個 LM model 幫我哋手，咁去 break down 佢到底要做啲咩 task 嘅，咁就需唔需要做 research 啊？需要 search 嘅時候，可能係已經 preset 咗一啲 tools，咁佢就識得做個 searching tools，或者係原來我有幾個唔同嘅 data source 喺度嘅，佢識得去揾嗰啲 data source 就 return 翻啲 response 翻嚟咧，咁然之後咧，佢最後就係將 based on 嗰幾個 response 咧，先至再做翻嗰個 generation 嘅 output 啊，咁所以佢就係講緊啲 task 同 steps 咧，我哋就唔係一啲hard code 嘅flow，然後咧嗰個 agent 係識得自己去做一啲 reasoning 嘅時候，咁啊令到嗰個accuracy 啦同埋 efficiency 快咗，因為我哋 develop 嘅時候，可能交俾嗰個 LM 去做某啲嘅部分決定，佢已經係響嗰啲嗰個決定嘅 accuracy 已經高好多啦，咁變咗嗰 part 就係可以我哋唔使逐 part 係細緻咁樣寫晒所有曲啦，咁但係老實講。雖然 agentic 呢個 concept 咧係 hot topic 嚟嘅，係講緊上年年底到而家咧，咁都 keep 住大家所有新嘅 development 都見到同 agent 相關，所有嘅 AI 嘢好似已經由呢個 Gen AI 變咗 agent AI 咁嘅樣啦。咁但係咧唔代表我哋所有嘢都係一定要用到 agent 先做到，可能有啲嘢係用翻原本個舊方法 RAG 嘅都已經做到，我哋唔需要係用啲咁 advanced 嘅一個 concept 去做都 OK 嘅。同樣嘅諗法，我哋倒翻轉去啲我哋舊少少嘅情況啦，我哋由 traditional application 咧 evolve 落去有 microservices 有 container service 嘅時候，其實都有分到我哋可能一啲係比較多唔同嘅flow 喺入面嘅一啲嘅 application，我哋先需要做 decoupling 轉做呢個 microservices。咁但係我哋可能一啲 simple application 其實唔需要做 decouple，一個 single application 已經搞掂㗎啦。咁我哋可能就 keep 翻用原本嘅 application。所以呢件事就唔係話有新嘢我哋就一定用新嘢嘅。咁我哋係 based on 我哋個 scenario 有幾複雜先去決定做新嘢。咁當然同一樣嘢，我哋可以用 single agent 去做，亦都可以用一個multi agent 嘅 concept 去做，或者係用翻最普通我哋用 flow 嘅方法去做。咁呢個就可能 depends on 我哋個 course。因為有時候可能我哋要做到佢係 multi-agent 嘅情況啦，我哋 call 啲 LLM 嘅次數係多咗，咁變咗個次數多咗咧，個 cost estimation 方面咧，係點樣可以 make sure 係 within 我哋嘅 expectation 啦，係
唔會有 surprise course 啊呢方面啦。跟住另外係 architecture accuracy 呢啲嘢都會係嗰個我哋要揾翻個 balancing point 先至再決定實際上邊個 orchestration 係最好嘅。咁而咧我哋呢啲嘅唔同情況啦，我哋都有啲預先寫咗 template 啦，俾大家參考。咁就希望呢啲可以幫到大家手啦。咁而我哋可以望翻啦，即係最原初啦 RPA 啦，其實我哋最近都成日聽到啲 partner 問我哋，咦咁而家個 agent 同 RPA 有咩分別啊？RPA 咪有 robotic 嘅嘢，咁我哋 agent 都係做差唔多嘅嘢咩？咁好似差唔多。咁其實大家想解決嘅問題，或者啲客想解決嘅問題，由一直以嚟都係差唔多嘅。但係以前嘅 workflow 可能我哋就係要用一啲嘅 predefine 咗嘅嘢，咁我哋要有晒嗰啲 tools 啊，咁先至可以整到。但係而家咧，我哋可能就啲嘢唔使 predefine，咁嗰啲嘅 user 啦。佢要問嘅問題可能都差唔多，但係之前佢問完之後，嗰個robot 個 chatbot 可以做到嘅嘢係我哋 set 死咗有嘅就有，但係佢想做啲 dynamic 少少一啲之前冇諗到佢要佢做嘅嘢，但係可能其實我哋相關嘅 connection 咧都喺度，譬如我想去 database 攞嘢，我攞嗰啲嘅 data 出嚟，我想將某一類型嘅 report，咁之前係我哋啲即係啲 SI，咁我哋自己 develop 完之後based on個客嘅要求，咁整好晒啲 dashboard。但係而家可能就有啲嘅情況，我只要準備好晒啲 data 啊，整備好晒啲 connection，咁係用嗰個 agent define 咗一啲嘅，即係佢識得去邊度攞嘢嘅嗰啲 connection，話佢知你要攞 A data、sales data 就去 sales database，咁呢啲啦。咁然後咧，佢就可以係我哋唔使 preset 晒啲嘢，個 user 可以比較 random 咁樣問一啲嘅問題，只要佢揾得翻嗰啲嘅 data，其實都可以 generate 一啲即時嘅 dashboard 或者即時嘅一啲嘅嘅 insight 出嚟。咁變咗呢啲嘢咧，就可以係我哋減輕，即係去揾翻一個 exhausting list of 所有嘅 action，然之後全部 set 好晒，跟住個 user 先至做到晒佢所有嘅嘢。而我哋而家倒翻轉就係可以係基本上知道晒啲 data 喺邊度，做好晒 connection。我哋可能大部分嘅 scenario 都已經係試咗係 OK。咁當 user 去到一啲比較特別嘅 scenario 嘅時候，我之前雖然冇 cater，但係因為我哋有晒啲 connection 喺度，只要個 LLM 係 reasoning 係可以 get 到個 user 講啲乜嘢，都有機會做到啲嘢嘅。咁所以佢可以直頭咧 next action 咧就係幫我做埋嗰個 action 要做嘅嘢，即係除咗係答我哋嘅答案之外啦，因為佢亦都可以 connect 一啲 external 嘅 API，然之後我哋可以係用啲嘅比較即係 LLM 去幫我哋 generate 嗰啲嘅 call 啦，嗰啲 external call 嘅關係可以 take 埋個 action 添。咁而再複雜少少就係我哋最新而家最 hot topic 嘅 multi agent 啦，就係講緊我點樣將幾樣嘢串連埋一齊。咁變咗我哋可能係問一樣嘢嘅時候，其實佢唔係淨係關其中一個 area 嘅 knowledge 事㗎嘛，有機會其實諗住其他嘢嘅，或者係其實佢想一個 single entry point 去做晒咁多唔同種類嘅嘢嘅時候咧，都係可以用到呢個 multi agent 嘅嗰個 scenario 啦。好，咁而我哋翻出嚟嘅話咧，咁就係可以主要分做3類啦，即係一個最基本我哋之前用開嘅冇 agent 嘅，就咁就咁去 call 嘢嘅 call 嗰個 data call 嗰個 API 個LLM API，然之後幫佢 get 翻嗰啲嘅 result 翻嚟 one shot 嘅一個 prompt 嘅情況啦。咁另外就 single agent 咧，亦都其實 RAG 已經係接近一個 single agent 嘅 scenario 嚟㗎。咁就有啲 data 我哋可能要做啲 searching，然之後去 call 翻個 LLM 去 generate 個 result 啦。咁然之後而家講緊 multi agent 嘅嗰個 scenario 咧，就係講緊我哋係會有一個即係需要有一個位係做 AI orchestration 嘅。咁有一個 AI orchestration，因為佢要知道前後嗰個 conversation 發生嘅咩事，佢先至係可以 generate 到啲 task 啊嘛。所以我哋比較 consider 嘅嗰個位咧，都要有個 memory 咧，儲低佢到底做過啲乜嘢啦，咁做到邊個位，咁先至可以去 trace 佢 next step 會唔會之前爭咗啲乜嘢啊，或者後面其實仲有 next step 係要負責做乜嘢。咁然之後再 call related 嘅嗰啲嘅 action agent 去做翻佢相關嘅工作啦。咁呢個就即係
同頭先講一樣啦，有啲似 microservices 咁，即係我哋 break 唔 break down，其實 depends on 我哋個 application 有幾複雜嘅。咁如果佢都好簡單嘅，其實佢呢啲每個 action 咧，其實都好直接嘅，可能 single agent 已經搞掂咗。但係原來佢呢個每個 calling 入面都仲有再細緻分嘅唔同嘅一啲嘅 downstream action 嘅話咧，咁可能就用 agent 就會好少少啦。咁呢個就都係將頭先嗰個圖啦，再放大少少嚟睇啦。咁變咗我哋見到 simple 嘅時候，佢可能就都係 step by step 啦。咁我哋 LLM 去 control 成個 agent 嘅個 flow 嘅嗰個程度咧，就如果我哋係 fully 嘅一個 agent 啦，加埋個 reasoning 俾佢做，即係 autonomous 嘅話咧，咁就會係 LLM 嘅 control 會比較大。咁我哋都交咗好多嘅嗰個決定俾嗰個LLM 啦。所以呢個中間咧，我哋都要留意翻，其實係有啲位，如果係啲 critical point 嘅話，最好都係加翻個 human in loop 落去，有翻個 manual 嘅 approval 嘅部分啦。咁一啲常見嘅 agent 嘅 framework 啦，基本上我哋而家見到嘅大部分市面上一啲 open source 嘅 framework 咧，其實都已經有 agent support 㗎。咁 from Microsoft 咧，我哋就有 Semantic Kernel 同埋 AutoGen 啦。咁而咧外面就即係可能 LangGraph 都係一個 hot 比較 hot 嘅一個 open source 嘅 tools 啦。同埋咧，我哋喺 Azure 方面咧，Azure AI Foundry 上面咧，我哋就有個 Azure AI Agent Service 咧，就將啲嘢 encapsulate 咗，變成我哋可以用 UI 界面去起一個嗰個 agent 啦，而去倒翻轉入面個撚住嘅嗰啲嘅嗰啲嘅 knowledge source 啊 data 同埋有啲 existing tools 咧，都可以喺翻 Azure AI Foundry 嗰度 set 嘅。咁而佢對應有自己 SDK 啦，可以去將佢變翻做 code 去 call 翻嗰個 agent，就駁翻落我哋自己 application 度啦。咁我哋就即係常見呢幾個啦。而咧，我哋將嗰個 agent 咧，將佢拆翻個 abstraction 出嚟咧，就會見到嗰個樣咧，太 high level 個 abstraction 就大概咁樣啦，即係都係同頭先個差唔多，再拆翻出嚟嘅咁解啫。咁就我哋每一個 single agent 入面，就可能有啲唔同嘅 tool 要 call 啦。即係例如我嗰個 tool 係做 web search 嘅，咁可能有啲 tool 佢要去幫我手去 call 到咧一啲可能 Bing 嘅 API，一啲 web crawling 嘅 API，咁跟住去 get 翻個 result 翻嚟啦。咁 get 翻嚟之後，可能佢 additionally 仲要可能有啲嘅 summarization 嘅，咁可能我加個 additional tools 擺喺個 agent 入面，其實都係有一個 LLM model 幫我 summarize 啲 result，跟住先係呢一個 agent return 翻嚟嘅 result 啦。咁然之後成個 check 嘅 flow 咧，就會係我個 check 嘅時候，佢就 based on 我 scenario 去 call 唔同嘅 agent。咁 overall 如果係一個呢個係reasoning and action 嘅一個 pattern 啦，咁喺個 LLM 世界啦，generative AI 有好多唔同嘅 pattern 嘅 React 呢個 pattern 都係比較常見嘅，亦都因為係 RAG related 嘅嗰個 pattern 啦。咁即係就係講緊我哋係先攞個 agent 負責係揾咗啲 reasoning 去思考嗰個我哋到底係成個 action 點做，咁然之後咧佢就 based on 嗰個每一個 task 佢分拆出嚟嘅 task 啦，去 take action 嘅。咁所以咧佢嗰個 planning 嗰部分啦，就係講緊佢點樣去將嗰個 user 個 request 啦變翻做一啲嘅，即係 based on 佢 reasoning 啦，咁變翻做一啲嘅唔同嘅 task 啦，咁變成一啲唔同嘅 plan。咁然後咧咁啲 memory 啦 action 就係佢真係要 take 嘅要做嘅嗰個動作啦。咁中間可能啲 tool 就頭先有提到譬如 web search 啊、calendar 啊、code execution 啊呢啲唔同嘅 tools 咧，可能比較 generic 嘅 tools 咧，就係咁樣可以擺落去個 agent 嗰度，即係有啲似 plug and play 咁樣啦。我哋就呢啲就係一啲公用嘅一啲嘅工具，可以俾大家用。而個 action 咧，就可能有 based on 我呢一個 agent，如果我係要 call sales data 嘅，咁我可能要 call 翻 sales 嗰個嘅 database，咁佢可能 based on 呢個 tools，其實佢 code execution 咧就 call 緊個 API，其實係嗰個 database 嘅一啲 API 啦咁樣。咁呢個一個 sample 啦，就係我佢上面呢個 class 咧，其實我冇記錯係 LangGraph 嘅 sample 曲嚟嘅。咁如果係對應翻我哋 Semantic Kernel 嘅話咧，Semantic Kernel 就呢個 attribute 就會係嗰個kernel function 咯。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即係一個 high level 嘅個 concept，就 flow 就大致上係如果個 user 啦，佢即係我哋先有一個 agent 喺度，個 user 先開始 call 噶嘛。咁所以個 agent 咧，即係我 build up 嘅時候咧，就已經會將啲 tools 幫我哋 register
filter 咗上去我哋個 agent 嘅 model 嗰度啦，即係佢呢度define 咗，可能我有一個 search 嘅一個 class，咁然後我加翻個 tools 就叫 product search 嘅，咁 product search 就識得去揾翻嗰個相關嘅嗰啲嘅 tool 去做 calling 啦。咁然之後 user 如果佢問個想要有$10到50之間嘅 electronics 嘅 product，咁變咗佢就係因為 bind 咗呢個 tool 上去嘛，咁佢 call 嘅時候就將呢一個 concept 變翻做呢個 tools 佢可以 accept 嘅嗰一個嗰啲嘅 input format 啦，咁就係佢拆翻佢哋如果要揾呢個應該係揾 product 啦，咁佢對應翻個 product 個名 product search，然之後咧將佢相對應嘅，因為呢個 tools 下面係有3個 input 嘅嘢噶嘛，咁 category minimum price 同埋 maximum price，咁就將10蚊啦、50蚊啦，同埋佢個 category electronics 就擺翻落嚟，咁佢就 call 翻個 tool 嘅時候咧，就係你即係想像呢度可能背後一個 API call，咁我 call 到個 tool，咁 part 到呢幾個 input 落去，咁佢 return 到翻嚟嗰個呢個 product 嘅 search 嘅 result 咁樣啦，一個好簡單嘅 tools calling 嘅一個 concept 啦。咁如果你成個連通晒成個 agentic pattern 嘅時候咧，因為 tools calling 咧都唔係新嘢嚟嘅，呢個會係應該上年年頭左右啦。其實喺嗰個GPT-4嘅 model 入面已經有 support tools calling 嘅，有好多唔同嘅 model 佢都有一啲嘅 tools calling 嘅 support，咁即係變咗可以好似頭先咁啦，佢有一個比較 structured output through 呢個 tools calling 嘅 API 咧，其實佢就可以俾到我哋需要嘅 call 嘅嗰啲 tool 嘅個 input format 俾我哋 in JSON 啦。咁而咧，如果我哋將佢變咗做係擺落去我成個 agent 入面嘅時候咧，就會可以係咁樣樣啦。即係我有個 user 啦，咁佢可能擺submit 咗佢有張嘅 bill，咁佢要俾錢啦。咁佢 submit 落去個 agent 可能幫手俾錢嘅。咁佢要識得俾錢，咁佢識得睇張 bill 啦。咁個睇個 bill 嘅話，咁嗰個可能圖檔或者 PDF file 嘅，咁佢咪要識得係做呢個 OCR，將啲嘅 information extract 翻出嚟啦。咁然之後可能要睇翻對應翻個 user，其實佢有相對應嘅 transaction history，去睇翻佢俾咗錢未俾錢嘅話，佢先幫佢俾錢嘅話。俾咗錢嘅話，咁就可能就同佢講話你俾咗唔使俾啦咁樣。跟住另外就 payment service 啦，即係我佢見到佢未俾錢喎，係咪真係要俾錢啊？咁嘅時候就會 trigger 去俾去 payment 嘅呢個部分啦。咁所以咧呢度成個 agent 就 suppose 應該有幾個 tools 啦。咁我哋俾翻 instruction 佢就係話呢個 agent 即係同我 LLM 講啦，你個功能係乜嘢？你要識做乜嘢？咁你可能要負責receive 個 file，然之後幫我 check 翻嗰啲嘅 content，然之後再confirm 係咪 pay 即係咪要俾錢啊咁樣。咁變咗咧，佢 base on 呢樣嘢呢個咁樣 preset 咗嘅 agent 嘅入面嘅內容。咁然後咧，佢又當個 user 真係 submit個標入嚟嘅時候咧，佢就有 generate 個 planning，就首先 scan 個 image，跟住咧可能就去撈個 transaction history，冇一個 transaction history，即係未俾錢喎，咁就話就可以 call payment service 叫佢去俾，咁 extract 嗰個譬如俾邊個係收錢啦，跟住邊一個俾錢邊個 account 啦，同埋俾幾多錢啦呢啲，咁佢就會可以 return 翻呢個 result 翻嚟咯。咁而呢度咧，我哋喺個背後個 memory 嗰度咧，喺 agentic pattern 入面，我哋可以分呢個 short term 同 long term memory 兩種嘅。short term 即係我哋可能係嗰一刻嘅一個 check history 啊，喺嗰個 session 入面需要儲低嘅嘢。咁但係 long term 就可能我哋有啲嘅 setting 啦，其實係 in long run 啦。當我可能再問一次嗰個 check 嘅時候，都希望佢知道嘅嘢，例如譬如我嗰個我個 account 嗰啲 user 嘅 detail 啊嗰啲之類嘅嘢。咁變咗呢啲咧，可能我哋喺 design 嘅時候咧，都要預有儲低呢啲嘢，同埋咧個 conversation history 有啲時我哋可能要 retrieve 得翻之前嘅 history 有講過嘅嘢噶嘛。咁但係當嗰個 history 太長嘅時候咧，亦都可能 hit 到 context window 嘅問題啦。咁當然而家啲 model 個 context window 好多都好大下嘅啦，起碼都100-200K 咁上下啦。咁變咗咧，我哋可能冇咁容易 hit 嘅，但係始終我哋如果喺嗰個 cost optimize 方面都有機會要係喺嗰度做翻個 optimization 咧，咁我哋可能就未必係將嗰個成個 history 掉晒去，有機會我哋可能儲翻個 summary。原來呢個 user 曾經有問過某樣嘢嘅，咁 summary 擺低個 description，
我再 call 啲相類嘢嘅時候咧，佢起碼有翻個 reference，佢曾經問過，咁有一個 general 嘅 concept 就 OK 啦。咁你覺得 depends on 你 application 嘅要求啦，或者係直頭就係 by 即係 by conversation history，即係超過幾多個 conversation 就trim 咗佢啊呢啲，咁就睇下你哋個system 要 handle 嘅要幾仔細，呢個就可以再係 based on cases 去 design 啦。咁呢啲都係可以變化嘅位嚟嘅。而個 flow control 方面啦，我哋都要 consider 咧，因為佢呢啲咁樣嘅 loop 嘅時候咧，可能佢有時會 hit 到某個位係需要係 stop 個 flow，咁變咗佢 generate 個 plan 嘅時候咧，都有機會佢可能會係即係唔知會唔會 data 有問題啊，定係點樣？佢走咗入個 dead loop 度嘅，咁變咗呢啲喺嗰個LLM 佢即使佢 generate 咗個 plan generate 咗個 plan 出嚟之外咧，我哋都可能要考慮就喺入面加翻少少 logic，係例如邊個位係需要 human approval 嘅，去到邊啲位其實佢個 iteration 可能太長啦，其實唔係好合理嘅話咧，咁我哋都可能要喺背後加少少 logic 去 break down 佢啦。咁你 human in loop 就例如頭先 payment service 嗰個咁樣啦，佢幫我哋俾錢喎，但係我哋有時候有啲係佢 extract 出嚟發現個銀碼可能好大嘅，即係有時候我哋冇留意㗎嘛，人哋出咗張表俾嗰個數字其實錯嘅，或者點解我都冇留意，原來我使咗咁多錢嘅，咁可能要揾人去再 review 下㗎嘛，或者係再問翻嗰個 provider 嗰邊會唔會你張單出錯俾我，而唔係直接去俾咗個大銀碼嘅錢咁樣啦。咁呢啲咧可能我哋中間可以加翻啲 conversation 嘅一個加翻個 confirmation 嘅位去俾佢，即係可能我 payment 之前其實就會係話覆翻，我哋係咪 confirm 要行呢個 payment 啊？咁加翻呢個 human approval 嘅部分，就唔係全部都係交俾個 AI 去做晒所有嘅 decision 啊。咁呢啲都係我哋喺同個客傾 project 嘅時候，可能要留意嘅細節部分啦。咁呢個有個簡單嘅 sample 啦，就係嗰個 payment assistant 嘅。如果我哋用 semantic kernel 去做嘅話咧，其實我哋都就可以直接用一個 tool planning，因為喺個 semantic kernel 入面佢有個 planning 嘅有個 planner 嘅 concept 嘅。咁我哋就可以擺啲唔同嘅 tools 落去，然之後佢幫我哋去 generate 成個啱啱講個 flow 啦。咁有啲嘅曲啦，其實個 coding sample 都我哋喺啲唔同喺個 code sample 嘅嗰個位都有㗎。咁我哋可以望到啦。如果我哋要做呢個 agent 嘅，其實就可以簡單地啦。我 set 咗個 system prompt 啦，即係啱啱講個 instruction 啦 ，provide 咗俾佢之後啦。咁其實 kernel 我就咁 build kernel。咁我要起個 agent 就係個 payment agent，我呢個 single agent 嘅 concept。咁我個 payment agent 嘅我俾翻個名佢，咁呢個係一個 check completion agent，因為我要做 conversation 嘛，咁所以係一個 check completion 嘅 API 嘅 call 嚟嘅喺個 LM 嗰度。咁然後咧，我哋就喺度 set up 嗰個 agent 嘅時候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可以 set 翻相對應，呢度係對翻嗰個 Azure OpenAI 嘅嗰啲嘅 endpoint 嘅 set up 啦，幫我擺翻喺嗰個kernel 嘅入面啦，咁然後咧後面仲有啲就係嗰個我哋 set 個 agent 嘅 tools 嘅 detail 嗱，呢度停一停先啦。呢個位咧，我哋就見到呢個 sample 咧，就係佢頭先提到加佢可能要 scan image 啦，可能要 search 個 transaction history 啦，呢啲唔同嘅 kernel function 咧，咁樣 add 翻落去嗰個 agent 入面咧，咁佢就可以變成佢入面嘅相對應嘅 tools。咁呢啲咧，通常我哋用啲 framework 咧，可以好容易幫到手，就我哋簡化咗其實成個將啲唔同嘅 tools 啦，同埋嗰個 LM model 嘅連接嘅位啦。咁所以點解呢啲 connector 嗰啲位係我哋好多時都會揀用 framework 去幫手 set up 啦。咁而咧如果我哋呢個咧整咗之後咧，佢試因為呢個就簡單 sample 啦，冇特別界面嘅，但係我哋見到佢因為之前我哋已經 set 咗幾個 tools 俾佢啦嘛，咁我問呢個 agent 就問佢我有問佢我可以做啲乜嘢，咁佢就 base on我幫佢 set 咗個 tools，咁佢就可以 define 翻佢可以有能力幫我哋做嘅嘢啦。咁然後咧之後我就真係可以直接問佢，即係我想有個 image file 俾佢，咁佢就 base on image file 揾到佢有相對應嘅 transaction history 喎。咁所以就話呢一個
個標其實就已經俾咗錢啦，就唔使去 handle 啦。咁然後咧，佢如果再去問多少少，就我可能有另一個標係睇下要唔要俾嘅，咁佢都可以揾到個 billing detail 翻出嚟啦。咁呢個 single agent 用 semantic kernel 去做去 set up 嘅啦。咁另外一種做法咧，我哋都可以喺呢個Azure AI Agent Service 嗰度啦。咁佢而家已經有嗰個 UI layout 喺個 Azure AI Foundry 嗰度噶。咁你只要喺 Playground 嗰度揀翻 Agent Playground，咁就可以用到嘅。咁當然你要有相對應嗰個 model 係 deploy 咗啦。咁佢入到去，可能你見到佢先 pop up 叫你揀個 model 嘅。咁如果你未 create model，就可能 create 翻先。咁如果我呢度就 set up 好咗嘅話咧，就見到我揀咗呢個 deployment 嘅係一個 GPT-4o 嘅 model。咁我就可以 set 個 agent related 嘅嘢，即係俾翻個名佢啊。我呢啲就係我背後呢一個AI Foundry 嗰個 Hub and Project related 嗰啲嘅AI service 嘅 connection 啦。咁然之後佢嗰個 instruction 就可以見到佢呢個就叫佢就又幫我 set up 個 personalized 嘅 email message，就 based on 一啲嘅 input 啦。咁呢個 sample 咧就會係用一張 form 嘅形式啦，submit 咗啲 content 翻嚟之後咧，就希望 trigger 到呢個 agent 去幫手 generate 一個 email 嘅 input email 嘅，跟住然之後個 email 咧就會 send 過去經嗰個 API 再 send 真係 send 出去㗎啦。咁而佢呢度咧，我哋飛一飛啦，咁我見到啦，如果呢個界面咧個分別就係佢有啲 knowledge 咧，其實就係啲我哋 predefine 咗嘅 knowledge source，我就可以直接係 add 落嚟嘅。例如佢呢個咧，我哋就可以駁翻個駁翻啲 AI search 啊，或者係如果我哋 call Bing 嘅話咧，其實佢就可以有嗰個grounding with Bing 嘅一個 option 啦。咁呢個都要少少留意嘅，因為而家咧我哋因為基於一個 misuse 嘅關係咧，之前咧可能有太多嘅人就係有啲 malicious 嘅 call 去我哋嘅 Azure Bing Search，咁所以咧就直接開嘅嗰個 Azure Bing Search 咧，可能你見到有啲新開嘅 subscription 咧，你會見到佢會係default disable 咗嘅。咁而咧，除你如果係真係好有需要用到 Azure Bing Search 嘅話咧，咁佢背後有一張 form 咧，就可以 submit 去request for exception，就係幫你呢個 Azure subscription enable 翻嗰個 Azure Bing Search 嘅。咁但係咧，而家個alternative 咧就會係喺翻 Azure AI Agent Service 呢度入面有一個，就啱啱見到 grounding with Bing Search 嘅嗰個 option 咧，就會係一個 alternative 嘅 option。如果你需要用到個 Azure Bing Search，咁所以如果你遇到嗰個 error 而係唔可以係用呢個做 alternative 的話咧，我哋可以幫你睇一睇有冇得submit 嗰張exceptional form。咁但係就唔 guarantee 係 approve 嘅，因為我哋都要睇下個 scenario 同埋背後 team 佢係咪已經係有，即係佢因為 in transition phase 咧，就變咗有啲嘢係咪佢呢刻可以幫我哋 enable 咧？咁就 by case 啦。所以如果大家試到嘅時候咧，要用到 Azure Bing Search 做 web search 的話咧，而你個 subscription 之前未開過任何 Azure Bing Search 嘅話咧，咁你就可能要留意翻呢個 limitation 啦。咁而呢度啦，佢已經將個 knowledge 揀咗做 Azure Bing Search 啦。咁現在咧，佢就想叫個 agent 幫佢寫個 email，就係解釋點解 AI 可以 improve retail return process 啊。咁跟住佢呢度就係佢 generate 嘅 task 啦。咁然之後 based on 我哋俾咗佢嘅 knowledge，佢嘗試揾翻出嚟，揾完之後佢就 draft 埋個 email with 嗰啲相對應嘅 point 啦。咁我哋呢個 agent 咧，我哋就可以 set 埋嗰個 action 嘅。咁啊飛少少啦。set 埋個 action 啦，呢度我哋個 action 即係佢可能一個 hook 咁嘅樣啦，即係我哋 run 完個 agent，其實再 follow up calling 嘅一啲嘅 action 係可以加埋落去嘅。咁所以我哋呢度就可以係用 Azure function 去做嗰個 follow up action。咁而呢個咧，我哋因為要想 send email 嘛，所以我哋就整翻一個 action 就係做 send email after approval 嘅。咁跟住喺個 program 上面咧，我哋就係啱啱嗰個agent 啦，響個 Azure 嘅 AI Foundry 度試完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將佢變翻做 SDK 嘅嗰個形式擺落我哋嘅 program 度。咁我哋就見到呢度佢相對應 call 翻嗰個 Bing Grounding Tools 咧，就係頭先我哋喺翻個 AI Foundry 嘅界面見到add knowledge 嗰部分。如果我哋相對應擺翻落嚟個 SDK 嗰度，因為呢個係 predefine 咗嘅 tool 啦，咁變咗 SDK 入面我哋就咁揀 Bing Grounding Tools 就已經可以加到佢㗎。而另外 Azure Function
啦，就係我哋啱啱另外嗰個想做 send email 嗰個。咁因為呢一個係我哋 custom 嘅 action，想佢用 Azure 去 call 個 Azure function，咁變咗我哋就俾翻個 Azure function 嘅 detail，例如我哋有啲咩 information 需要佢 provide，跟住嗰個function 嘅名啊嗰啲 detail 啦。咁然後咧我哋去到後面咧就可以見到將頭先啲 instruction 咧擺翻落嚟，就佢 send 個 email 嘅嗰啲詳細啦。咁然後我哋飛落去呢度就可以見到，如果我哋 set 咗一個 form。咁呢個 form 咧係我哋 submit 之後，其實就會 trigger 嗰個 agent 去幫手 draft 嗰個 email 嘅。咁佢有一揀呢個 sample 就有簡單界面，就係可能嗰個 user 個 generate 咗 email 之後，其實都想係 review 再決定係咪真係 send 出去㗎嘛。咁就見到佢 based on 呢一個問題啦，即係佢可能佢想 auto generate 個 document for new feature 咁樣啦。咁跟住 based on 呢樣嘢，咁然後咧，下面就有個 proposed generation email，咁我哋 approve 咗之後咧，因為就會 trigger 頭先嗰個 Azure function，就會見到佢就係可以做到咁嘅樣啦。咁呢啲就predefined 嘅嘢就會有啲 connector 係可以佢即係我哋直接 call 翻就可以用到啦。咁我臨尾都有一啲新少少嘅一啲 tools 咧，喺個 market 上而家都係 trendy 嘅，會再提嘅。咁但係呢啲就係一啲我哋而家喺 surface 入面 predefine 咗有得用嘅嘢。咁變咗咧啱啱。呢啲就係一個關於 single agent 嘅一啲 sample 啦。咁 single agent 嘅嗰個 architecture 咧，咁就會變咗。如果我哋頭先可能一啲都係 task base，我淨係做一兩樣嘢嘅話咧，其實我哋要用嘅 tools 啊，咁可能都比較少。咁啊，就一個 agent 就已經搞得晒啦。咁但係當我哋啲 scenario 多咗啦，好多時有時個客就係我啱啱係喎 payment 嘅嗰個係可能就做找數嗰邊finance 要用到嘅一個 chatbot 啦，跟住個隔離 team HR 我見到又覺得幾好喎，我可唔可以攞嚟做其他嘢用同一個地方啊咁樣？咁變咗咁有唔同嘅 scenario 係希望喺同一個 entry point 入面去做嘅時候咧，我哋就需要考慮個 multi agent 嘅 architecture 啦。咁 multi agent architecture 就其實簡單就將頭先嗰幾個即係 single agent 可以講就係 expand 咗，但係佢就會多咗一個 layer，我哋要做 orchestration 啦。咁 orchestration layer 其實我哋都有分嘅，因為有得可能係 vertical 或者 horizontal，即係話我哋到底啲 task 我哋 call 嘅時候咧，係講緊係一個 sequential 嘅形式去 call 啊，定因為我哋其實 based on 即係佢每一次去到跳到唔同嘅位，可能真係要 call 唔同嘅嘅 agent 去做嗰樣嘢嘅時候咧，係咁佢可能有一啲去。有啲好似 jungle jump 咁嘅形式跳嚟跳去嘅個 calling 又都唔同嘅，咁呢個又 depends on 個 scenario，大家可以有唔同嘅 design 啦。咁一個比較常見嘅其實係 supervisor 呢一個，即係一個single 嘅 orchestration layer 啦。咁跟住佢 call 唔同嘅 agent 翻嚟之後，佢再做呢個 processing 啦。咁但係如果再複雜少少嘅，我哋可能就其實多幾層 layer 呢個 hierarchical 嘅形式啦。咁另外 network 呢個咧都係常見嘅，就會係我哋可能擺晒啲 tools 上度，但係互相每個 tools其實可以 call 翻另一個嘅agent 去互相去 call，就 based on 嗰個 scenario 嘅啫。咁變咗就呢個就會彈性多少少，或者係一啲嘅 reflection 嘅形式啦，即係我可能永遠有一個 worker 去做嗰個 control，跟住我做完之後又有個 reviewer 再 reflect 翻個 result 先至翻嚟個 user 度。咁佢又有啲似reasoning model 嘅 concept 啦，即係佢喺入面自己諗完再對完又再諗完又再對，跟住覺得 OK 先 return 翻嚟嘅。咁呢啲唔同嘅 agent，咁 custom 就再dynamic啲啦，即係可能真係去到嗰個位再自動跳落去另一個 flow 嗰度，咁呢啲就可以 by agent 嘅時候去 define 佢其實A agent 可以 call 到 B agent 又可以 call 到 ACE 咁嘅形式嘅一啲唔同嘅 flow。咁呢度去到咁複雜咧，可能大家就要考慮嗰個 management 上其實點樣大家係方便啲去 manage，然之後去再擺。所以其實點解去到最後可能翻到我哋最常見都係呢兩種，因為比較我哋用人嘅即係我哋後續嘅 management 上係容易啲去處理啊。
咁而喺個semantic kernel 個 agent 嗰度咧，佢嗰個可以做到一個，譬如呢個係一個 reflection 嘅 multi-agent 嘅形式啦。因為佢呢個就做 sample 就好似個 blogger 咁嘅樣啦。咁佢要揾個 blogger 去做個寫篇文，咁變咗寫完個篇文，可能就要 review 下，其實可能佢做一啲 research 攞一啲 content 翻嚟嘅，會唔會佢寫完之後嗰段字錯咗啊？有 hallucination 啊？咁所以呢個就係頭先講嘅 reflection 嘅 loop 啦。佢有個 writer 去寫嘢，跟住有 reviewer 去幫佢對嘢。咁所以呢度就會有兩個 agent 啦，一個係做個 writer 嘅 agent，另一個係 blog reviewer 嘅嘅 agent。咁然後咧，佢嗰個 check 嘅時候咧，呢啲就會喺啲 framework 入面可能 predefine 咗㗎。例如我呢一個嘅semantic kernel 嘅呢個 set up 啦，咁我就可以 create 一個 check for agents，即係 multiple agent，我可以擺晒落一個 group check 入面，咁就俾佢自己係去對答嘅。咁然後咧，中間可能有一啲嘅嗰個 termination strategy，即係佢幾多個 round 之後，我就停佢啦。即係呢度可能 limit 個 total number of terms，即係佢 maximum iteration。咁變咗個writer 同 reviewer 嘅 agent，咁佢咁樣做 conversation 就亦都唔會 endless 咁樣咯。咁呢啲就佢因為有一啲咁樣嘅predefined 咗嘅一啲 function 喺入面啦，咁就可以做到咁樣嘅即係 automate 嘅 conversation。咁呢啲就 depends on framework 嘅 providing。咁我哋可以試下有唔同嘅嗰個 scenario 可以直接係佢 call 啦。咁然後咧。呢度就係我哋即係佢去到後面嗰段，就我真係 call 佢嘅時候點樣去 run 翻佢之前嗰個 check，咁都係啲coding related 嘅嘢。咁真正喺嗰個 semantic kernel，我哋即係前面嗰度都係啲 set up 佢哋成個 conversation 嘅嗰個點樣去做。咁真正開始 call 咧，其實就係 chat dot invoke async 呢一個 action 去 call 佢嘅。咁你見到啊，佢一路就將佢啲 conversation 呢度就 write 翻佢出嚟。咁我哋就可以睇到 conversation。咁如果大家想試就都可以抄翻呢個 sample 去試一試嘅。咁而咧，另外仲有好幾種唔同嘅 code sample 啦。我哋有一個AI gallery template 嘅一個 page 嘅。另外咧，喺我哋嘅Microsoft Azure 啦，同埋 Azure Samples 呢三個 GitHub repository 入面都有好多唔同類嘅 template 啦。咁有太多嘅關係，其實我間都會有幾個 centralized page 俾大家睇嘅。咁你譬如呢個係 personal banking 嘅 assistant 啦，咁佢背後就可能擺咗幾個唔同 service 嘅，跟住佢各自又 call 翻自己 API。account 就攞翻 account detail 啦，reporting 就可能佢需要get 個 transaction detail 嘅。咁另外就 payment service 呢個啦。咁而另一種咧就係一個supervisor 形式嘅 architecture 啦，就會係有個 orchestration layer，佢負責做 router 嘅。咁然之後就 call 翻呢三個唔同嘅 agent，就頭先嗰個呢度佢背後 call 緊呢三個嘅時候，我哋當佢擺翻落去成個 overall architecture 就可以係咁樣嘅形式咯。咁呢個位咧，AI app template 咧就有啱啱提到嘅嗰個 template 嘅 detail 啦。你有見到咧，我哋可以直接睇 code 啦，亦都可以 open in GitHub Codespaces 嘅。如果 for 我哋 personal 嘅 GitHub account 咧，其實都有免費嘅 Codespaces 嘅 running minute 嘅，咁所以都鼓勵大家可以自己去試一試啦。咁而咧呢度 sample 入面，我哋就可以睇到佢相對應嘅 account agent 啦，呢度。對應翻嗰啲 coding 響晒呢度，咁呢啲 sample 佢點樣去 run 啊嗰啲咧？呢個都係用 semantic kernel 去做嘅一個 sample 啦。咁如果我哋喺睇翻嗰個 sample 個樣嘅話咧，就會見到而家佢呢個有個invoice 啦，有張表喺度啦。咁然後咧，佢都係就咁喺一個 multi-agent 嘅 sample 入面啦，咁可以 upload 上去，然後咧就可以做翻我頭先先 single agent 同一個 scenario，只不過而家將佢唔同嘅 task 咧就拆翻開，係分咗三個唔同嘅 agent service 去幫手去處理嘅。咁啊 please pay for me 啦，咁變咗佢就跟住就去 call 翻啦。即係頭先同頭先個 single agent sample 一樣啦，佢都要揾翻佢相對應嘅嗰個account 到底。佢 extract 咗出嚟之後，咁係咪confirm 係咪呢個 detail？呢啲就加翻啲 human in loop 落去啦。咁 confirm 翻 extract 出嚟嘅嘢係啱唔啱啦？跟住咧，佢 confirm 之後就揾翻佢相對應嘅係咪有啲咩嘅 transfer 嘅payment 嘅 method 啦？咁啊 bank transfer 定 visa？full visa 嘅時候，佢又揾翻佢相對應嘅payment detail generate 出嚟之後，佢大家又再 confirm，即係佢揾翻呢個 visa 相對應個 card number 啊咁樣。
咁就呢個就係一個即係頭先同一個好類似嘅 payment 嘅 scenario，但係變咗做呢個 multi-agent 嘅版本啦。咁所以咧呢啲就變同一樣嘢有唔同嘅做法啦，同一個 application 都有好多唔同嘅 framework 啦。而喺 generative AI 啲 agent related 嘅嘢嘅時候，就都會有咁樣嘅唔同做法。咁我對於我嚟覺得我嚟講，我見啲 partner 啦，其實好多時咧，如果自己寫嘅話咧，for 快嘅 prototype 咧，通常可能就 single agent 快整完先嘅。咁但係因為當你要 handle 一個production level 嘅 scale 嘅時候咧，有時可能都要拆得翻開啲相對應嘅嘢，咁當方便佢做 expansion 嘅話咧，咁而亦都有啲 existing 嘅一啲 sample 可以俾你抄過，咁可能 multi agent 就會有一個好少少嘅 scenario 啦。但係都係嗰句，都係佢 no one size fits all。咁所以都係 depends on 大家嗰個即係成個development skills 啦、cost estimation 啦，同埋個成個 architecture 嗰個 follow up 嘅 maintenance 嘅嗰啲部分啦。咁呢個就係相對應嘅啱啱嗰啲 point 啦，list 翻出嚟俾大家。咁而呢個就係將頭先嗰啲嘅比較 conceptual 嘅變翻咗一個即係比較多少少 detail 嘅 diagram 俾大家用啦。咁而對應 map 翻嘅 Azure 嘅 surface 咧，都喺度 map 翻俾大家係可以參考嘅。咁而咧喺翻 Azure 嗰個 landing zone 入面咧，其實我哋係有 Azure AI 同埋 Azure OpenAI 嘅一個 landing zone architecture 嘅。咁所以如果大家需要做一個 AI landing zone 嘅話咧，可以 start from 嗰個 landing zone architecture 嘅。嗰背後有啲 template 啦，而呢度有啲常見嘅 scenario 啦，咁一間都會有相對應嘅一啲嘅 coding sample 嘅。咁一啲即係呢個 web search 同埋 extraction 呢啲都係常見啦。而家都有嗰個即係好多係做 web calling，例如我有啲嘅客佢需要做 social listening 嘅，例如佢原來佢手底下係好多唔同嘅客啦，咁佢想知道嗰啲客其實佢哋係會唔會係最近最常聽到人問嘅就係嗰啲客會唔會有一個有一個 financial crisis，嗰間公司會唔會就執啊，或者係最近有啲乜嘢嘅新聞同佢投資失利有關啊咁樣，咁去判斷佢到底追唔追佢數咧，追得幾密咧？因為可能個數期有個佢個客幫佢買嘢嘅時候，其實佢哋數期平時喺30日到90日咁樣啦。咁但係有啲客其實佢走數走得多嘅，可能追得佢多啲。咁呢啲就佢有啲嘅 partner 就會去幫手做一啲嘅類似嘅 solution 啦。咁depends on 個客 requirement，咁 search crawling 去到底 crawl 邊度嘅 information， 點樣為之 trusted information 咧？呢啲就可能係要即係 based on 大家自己嗰個即係自己對於個 domain knowledge 嘅 understanding 啦，同埋個客佢哋想要睇到幾多嘢去睇下到底個 searching 要去到幾 deep 嘅深度啦。咁但係呢啲咁嘅 research 同埋 extraction 嘅嘢咧，都係比較基本嘅 concept 啦。咁然後 call center 嘅 agent assistant 啦，有一個 sample 比較新少少，一間都會提嘅。咁呢度就唔詳細講啦。咁一啲同埋 integration with Teams 啦，integration with 我哋嘅 Power Platform 同埋一個D365嘅一啲 sample 咧，其實最近我都見到佢有新嘅 update 嘅。咁呢啲 conversational 即係例如 Teams 入嚟啦，其實就想係 integrate 翻係背後有一個。有一個 AI team 嚟啊，例如係之前喺 Ignite 咧聽到喺 Toyota，佢哋因為唔同 team 啦，佢哋平時要 brainstorm 一個 product development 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都要相對應個 team 嘅 expert 啦，去俾到啲 insight 嘅。咁但係有好多時唔同 team 冇咁多嘅時間去做呢啲嘅 collaboration task 啊，咁變咗咧，佢哋之前就有一個喺 Ignite share 嘅 scenario，就係佢哋做一啲咁嘅唔同嘅 AI team 嚟，跟住咧嗰個 AI team 嚟係代表唔同嘅 team。我做 motor team 嘅，跟住隔離嗰個可能係做嗰啲 layout design team 嘅。咁我可能整咗一樣嘢，其實喺另一個 team 嘅嚟講，佢覺得有 limitation 係唔可以咁樣整嘅時候咧，佢可以預先同個 AI team 嚟去做 conversation，做咗呢個prelim 嘅一啲可能咦原來呢個真係完全唔得嘅嗰啲嘅 conversation 去 confirm 咗呢啲嘢。然後當佢 design 到真係佢哋幾條 team 需要坐埋一齊傾嘅時候咧，就會啲即係之前可能已經
solve 咗某啲 basic blockage，咁佢哋 cater 嘅嘢同埋佢哋嗰個 product development 就會更加 smooth 少少啦。咁呢啲就我係呢個係之前 Ignite 有新 scenario 啦 ，Azure AI Agent Service 都有一兩個係我聽係響Europe 嗰邊一啲 manufacturing 嘅公司都有呢啲嘅 scenario 嘅。咁咧 video analysis 同埋 short clip 嘅 generation 啦，咁呢個譬如內地自動車嘅嗰啲系統啦，都有好幾間其實係我同我哋公司有合作嘅，佢哋都係需要係有即時嗰個video analysis，需要知道嗰架車前面會唔會有啲咩有人突然行咗出嚟啊，或者係其實架車佢需要收慢啊嗰啲嘅，或者睇下啲路標啊咁嗰啲嘢，咁呢啲就係即時 video analysis 嘅嘢，咁同埋一啲工廠入面可能 monitor 住啲工人有冇戴啱晒所有嘅safety 嘅嗰啲嘅嗰衣着啊，有冇着反光衣啊，呢啲嘢咧都係最近我常見香港都有呢啲嘅類似嘅 scenario case 嘅，大家可以即係如果有咁啱遇到呢個類型嘅一啲客都可以同佢傾傾啦。呢啲就呢度就係頭先嗰幾樣嘢嘅一啲link 啦。咁但係咧呢個位就會比較 key 少少嘅，就係關於我哋最新嘅 solution accelerator。因為咧我哋都見到咧呢個係一個我哋全球嘅統計嚟嘅，呢啲係我哋常見嘅一啲 pattern 啦。咁 build your own copilot track with your data 呢啲大家都唔使講啦，應該都平時都好多客會問我點樣整 chatbot 啦。咁啊 knowledge mining 啦，即係我公司有好多 data， 其實想係點樣喺入面 search 啦，或者點樣去攞到 insight 同埋一啲 multi-agent workflow 呢啲嘢咧，呢啲 pattern 就我哋喺全球呢個我哋負責去整啲唔同嘅 campaign 嘅 team 咧，佢哋收集翻嚟就發現其實嗰個啲 repeatable pattern 咧好多時都跌咗落呢幾類度，所以點解咧我哋就會有呢啲咁嘅 campaign 出現咗？咁啊見到有好幾個就已經有嘅，有啲咧其實好開頭咧就係講前年已經有，而佢一路都有進化到一路有新 update based on 個新嘅 model 啦，或者新嘅 service 都有加嘢嘅。咁所以如果之前有用到某啲嘅 campaign 開咗出嚟之後，發覺好似嗰時冇得 attach file 喎，咁咪可以而家都再試一試，因為佢有機會已經 support 咗啲可能 speech to text 啊，同埋 attach file 啊，一啲 image 啊嗰啲嘅 supporting 喺入面，咁啊可以留意下啦。咁我哋都會有啲其他嘅一啲solution accelerator 係整緊出嚟嘅。咁呢啲就而呢啲新嘅 accelerator 咧，我哋全部 centralize 咗係一個 repository 度，就喺GitHub.com Microsoft 嘅 solution accelerators 呢一個repository 度啦。咁而咧呢度有一啲嘅有啲嘅 accelerator 啦，譬如呢個 content processing 嘅 accelerator，佢都有用到我哋最新少少嘅呢個 Azure AI Content Understanding Service 咧，就係都係年頭public preview 嘅一個 service 嚟嘅。咁呢個 content understanding 嘅 service 咧，其實佢就將一啲我哋常見嘅 scenario 咧，將佢capture 咗包裝咗變成一個single service 去做。即係好多時大家會問我點樣做到 video analyzing 啊？點樣可以 extract 到啲 document 啊？咁如果原本咧我哋 document 嘅 extraction 咧，其實就可以用 document intelligence 去 extract 嗰啲 text content from 一啲 PDF 啊或者 image 嘅。咁但係咧好多時而家去到 generative AI 嘅世界咧，咁可能我哋有一大堆嘅 document， 我就想 extract 入面嘅某個 key value 喎。咁但係嗰 key value 咧之前就有機會要係我有晒每一個種類嘅 layout， 跟住我 train 咗佢先至會識得攞得啱嘅嗰個 feel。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因為將佢整合咗個 GPT model 嘅關係咧，就變咗佢可以係多少少 dynamic 嘅形式去 extract 嗰啲嘅 content 啦。咁同樣嘅嘢我哋 apply 咗落去 image 啊、video 啊同埋 audio 呢啲部分啦。咁我好快咁望一望呢個係我哋個即係嗰個版面啦。咁佢都喺 Azure AI Foundry 入面嘅。咁之前我哋如果 extract 一個PDF file， 我哋擺落去嘅時候咧，咁可能我哋就會跨翻啲 field 啊，或者 define 個 field 名啦。咁而家我哋就可以再 dynamic 少少，就係我哋直頭俾個 field 佢係叫 summary。咁佢識得based on 佢入面嗰啲嘅 content 咧，俾埋個 summary 我哋，咁就唔一定係真係 exactly 嗰個 field，即係唔係 exact text 咁樣 extract 出嚟啦。咁所以有時候咧，我哋可能有一段嘅comment 咁樣，我想要個 semantic， 我就可以加一個sorry， 我想要個 sentiment 嘅，我想知道到底嗰個係正向定係一個負面嘅一個評論咧咁樣，咁我都可以加一個 field 名係嘅 sentiment 咁樣，
佢就識得出positive 啊 negative，咁呢啲我哋就可以 define 翻佢出嘅 category，咁就可以dynamic 少少嘅data output 啦。咁你見到佢sorry 呢度飛一飛，咁你呢度 summary 啦、date 啦、footnote 啦，咁亦都咧佢 analyze 咗之後咧，其實佢就可以 base on 個 content 幫我哋 generate 咗一啲嘢啦。咁如果我哋原本要自己整，即係未有呢個 service 之前咧，就可能我要做咗 document intelligence extract 咗啲 test 出嚟之後咧，我再將啲 test 㧬落去個 LM model，個 LM model 再俾翻個 result 我，咁我仲要 define 翻你俾個 summary 我咁樣嘅一個 instruction 先至得嘅。咁但係而家喺呢個 service 度就可以咁樣直接做啦。而另外咧，佢都可以做到 translation 嘅。咁個方法可以好簡單，佢就係喺呢個位飛啊飛啊，可能下一個先有。我哋睇一睇呢個 audio 嗰個咧，都係同樣啦。我可以係 set 翻啲 feel，然後咧就係佢 base on 我個 feel 嘅啲 description 啦。佢呢個 audio 可能有啲佢 extract 咗 transcript 出嚟，就俾翻個 result 我哋啦。咁啱啱講到 sentiment 嗰啲，我 set 翻 positive negative 啦。咁然後咧呢個應該就有嗰個呢度。咁因為佢講嘅嘢係英文嚟㗎嘛，但係咧，我如果喺個 feel 個 feel 名我 define 咗，我可能因為德文我唔識啦，咁但係啱啱呢度咧就見到，如果我 feel 名咧其實係用德文嘅 feel 名嘅話咧，佢就識得 extract 翻個 content 出嚟啦，翻上去少少。係啦，呢度出三文呢個位咧，你見到佢入面德文嘅嗰個 result 都可以直接去做埋個 translation 咯。即係佢 extract 嘅時候咧，其實佢入面已經係 base on 每個 field 佢做咗嗰個 calling 㗎啦。咁所以咧，呢度就會係個 AI content understanding 佢可以 define 到嘅嘢啦。咁佢因為而家咧就直接喺翻呢個版面度咧，佢 layout define 咗一啲嘅唔同嘅 template 咧。咁我哋就喺個 UI 淨係可以做啲 template 嘅。但係如果我哋想有啲 custom 嘅 template 嘅話咧，咁即係可能啲嘅 point 我哋想 set 翻唔同嘅 point 咧，咁其實佢就有得即係用 SDK call 嘅時候咧，可以係再 define 翻啦。只不過而家喺呢個係佢define 畫面上面嘅嘢咧，我哋就佢有啲界面我哋冇咁大 limit 咁 allow 大家整嘅。而呢個 video 嘅版面啦，video 嗰個咧就見到我又係可以 set 翻幾個 feel 啦，即係睇翻佢咩 summary cuisine 即係呢個 Michelin 嘅菜啊，跟住有啲咩嘅ingredient 啦。咁然後其實佢呢個咧 process 完之後咧，佢會 by 唔同 type of data 咧，即係可能佢見到你畫面呢幾個畫面比較接近喎，可能都 show 緊一個 onion 啦，show 緊某隻食材嘅喎，咁佢就會將佢 by clip 咁樣分開咗好多個唔同嘅 clip，然之後咧呢一個譬如佢呢個 ingredient 係 red onion 嘅，係 Indian 嘅菜式，跟住就有翻佢各自個 summary，咁就係將個成個 video 做咗嗰個即係個 video analyzing 嘅部分啦。咁 based on 呢一個咧，呢啱啱提到嘅 content processing sample 咧，就有用到呢個最新嘅 content understanding 嘅 service 啦。咁呢個界面我覺得佢都幾靚仔，所以都 show 埋俾大家睇啦。即係假設大家要做一啲咁樣嘅demo 俾個客嘅話，可以抄翻呢一啲嘅 sample 啦。另外一個咧就係關於 multi-agent 嘅，呢個就係用到 Azure AI Agent Service 去幫手啦。咁而佢呢個咧個界面就大概咁樣樣，都係可以 run click deploy to Azure，然之後你就可以試用㗎啦。咁變咗佢呢個咧就係啱啱提到一啲 scenario 啦，佢可能將幾個唔同 department 需要用嘅嘢，例如佢 mobile plan 嘅 query 啦，即係可能啲同事其實佢公司有俾電話卡嘅，咁嗰啲或者係佢要或佢要另外係based on 嗰個電話卡其實要有啲 add-on package 啦，或者 HR 係需要係on board 一個新嘅 employee 啦，同埋有時可能 marketing team 要係寫個 press release 啦，呢啲嘅quick task 啊，就喺佢 pre-define 咗嘅嗰度，咁大家可以自己再 set 一啲新嘅 task 去試嘅。咁佢背後咧其實有啲 agent 已經 set 咗喺度㗎，即係例如 on board new employee 佢可能就要駁到個 HR system，要 save 低嗰個同事嘅 content 啦，同埋可能幫佢 create 佢嘅嗰啲 office account 咁樣啦。咁呢啲有相對嘅 agent 喺度幫手㗎嘛。咁所以呢個 sample 咧就係一個 auto task 嘅一個 agent 啦。咁佢啱啱我話問佢就我想 on board 一個新嘅 employee，咁佢就 base on 佢背後有嘅唔同 tools 就
就 set 咗個 task plan 出嚟啦。咁個 task plan 咧亦都有得揀，因為可能有啲係 manual task，其實我唔需要係交俾個 agent 去負責嘅。咁我就話啊，我要 onboard 個 employee，咁嗰個 planner 個 agent 咧就話俾我聽，佢會 guide住我有啲咩 action 我係要做噶啦。咁我而家就其實佢啱啱問我啦，呢個我個 employee 嘅名同埋 email address 啊，咁我俾佢啦。然之後咧，你就見到啦呢度咁pass 咗之後，咁我呢個 task 完成咗，跟住就叫佢set 另一個next task，next task 就係要 set 個 office account，咁佢就會再做翻佢背後相關嘅嘢。頭先 miss 咗呢度，佢 onboard 新 employee 嘅時候，可能有啲 background check 要做嘅，咁呢啲 background check 佢就可以係再 trigger 翻佢相對應嘅 action 啦。然後佢背後可能就要 call 啲 API 去開個 account 啦，跟住有啲嘢佢可能唔需要個 agent 去做嘅，我已經做咗嘅，咁可能交叉翻佢，咁然後就可以完成晒啲嘢之後，最後可能要 send 翻個 welcome email 佢俾個同事嘅，咁呢度就會係成個 agent 可以step by step 咁街翻個同事去街翻個 HR 嗰個 process 啦，咁同埋都係見到呢一個咧上面有講到我用咗幾多 agent 啊咁呢個 demo sample 就係 for 一個multi agent 嘅希望可以方便到大家同啲客去傾啦。咁另外咧，亦都有啲新嘅 update 喺 AI Foundry 上面嘅。AI Foundry 上面咧，可能留意到最近有一個 template 嘅版面，因為實在我哋太多唔同嘅 solution template 啊、demo 啊咁嗰啲咧，咁都見到大家係講見好多可能揾嘅時候有啲困難，咁所以都有少少嘢係 migrate 咗落去嘅 AI Foundry 度嘅。啱啱提到嘅 solution accelerator 入面有幾個就擺咗入嚟㗎啦。咁例如咧，呢一個係contact center 嗰個啦，咁contact center 嗰個你見到佢係即係有啲嘅 audio file 入嚟，可能佢 generate 咗啲嘅 transcript 啦。咁我哋可以按翻落去個 AI content understanding，然之後佢就翻個 insight 嘅。咁呢個咧佢嗰個界面又係一個我覺得係新少少同埋比較靚仔界面，因為佢有嗰啲 core insight 啦，例如係 based on 嗰啲嘅嗰個好大量嘅嗰啲嘅calling transcript 同埋 calling 個 audio data 啦。咁佢呢度有千幾個 call 喺背後做咗 analysis 啦。咁然之後佢可以睇到個 satisfaction rate 啦，跟住嗰啲 calling 嘅 topic 大致上喺邊啲位啦，key phases 啦，咁然之後呢個係一個general insight dashboard on 呢啲唔同嘅 call 嘛，咁然後我哋亦都可以係去問翻佢，就話啊，我想要 total number of call 就係過去個7日嘅，咁佢亦都可以即時俾翻個 summary 我哋，咁呢啲 sample 就會係複雜少少嘅一啲嘅generative AI sample，因為我哋都好常有收到啲 request， 有啲 partner 會問啊我哋如果係遇到某啲嘅 data type 或者某啲嘅情況，好似嗰個 model generate 出嚟嘅嘢唔係好準喎。咁其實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呢啲比較複雜嘅 sample 係點樣去處理，因為有時候有啲嘢唔係我哋直接拱晒俾個 LLM model 去處理就得嘅，可能我哋背後有啲 step by step 嘅嘢，或者其實我哋 provide 某啲 tools，然之後喺某啲 prompt 度指定佢某啲情況咧，你就幫我跟去另一個方法，可能 fixed 嘅 path 去做，去 make sure 個 accuracy，即係有啲位我哋可以叫 LLM model 去自主去做嘅，有啲其實我哋唔覺得佢通常處理嗰個 accuracy 比較冇咁即係比較差嘅話咧，咁其實咧有時可能我哋會叫佢行翻 traditional path 去做，因為呢個 balancing point 就會係到底我哋喺呢個時候嗰個 time limit 啦，即係可能個 project time 其實仲有幾多時間剩俾我哋去研究，淨係用 LLM 去做嘅時候，佢去處理嗰件事，我哋要用幾多時間？定因為我哋可能得翻係1、2個禮拜，但係有一個可能呢啲 critical point 嘅嘢個 UAT 過唔到，咁但係嗰啲嘢我哋知道係有 fixed answer 嘅，只不過入咗 LLM 之後，佢唔知點解會 mix up 咗另一啲嘅 data 嘅時候咧，咁可能我哋就會界翻佢出嚟去翻一啲 fixed path 去做去。簡化佢同埋去 make sure 係大家用一個 manageable 嘅一個 effort 啦，咁去處理到一啲個客一啲比較 critical 啊，覺得完全唔可以錯嘅嗰啲 scenario 咯。咁呢啲複雜啲嘅 sample，即係可能去到一啲 general insight 啊，或者處理大量 data 啊，都係一啲我覺得大家幾值得去參考嘅。係啦，咁啱啱嗰啲就係一啲 template 嘅 update 啦，咁剩低就有啲嘅最新 update 啦，都好快同大家 go through 一下啦。因為呢
個禮拜啦，大家可能都見到周圍都係嗰啲吉卜力嘅圖啊，嘅吉卜力風格嘅嗰啲圖案啦，咁樣咧，咁其實都會有人問，點解 Azure OpenAI 冇呢樣嘢嘅？咁所以呢個都簡單俾翻個 update 大家先，因為咧好多時咧 OpenAI 出佢新嘅嘢嘅時候咧，佢唔係出一個 API 啊，或者出一個就咁獨立出嚟嘅 model 嘅，佢好多時咧 add 一個 feature 去 ChatGPT 入面嘅，咁所以有好多時咧見到ChatGPT 入面有好多新嘢喎，咁但係點解 Azure OpenAI 未有嘅咧？咁因為佢哋有啲嘅呢啲咁嘅新 feature 咧，未必有個 API 係可以獨立拆出嚟係有做 offering 嘅，咁所以佢冇獨立 API 嘅時候咧，我哋就唔可以加到落嚟 Azure OpenAI。咁呢啲咧，呢啲最新嘅 sample 就可以見到一啲 Pro O1 Pro 啦、O3 Mini Pro 啦，同埋呢個 image generation 咧，暫時我哋喺 Azure OpenAI 都未有 support 住嘅，要直到佢有拆開一個 model 啦，有 model API 嘅時候，我哋先至有機會 support 到啦。咁而咧有啲新嘅 model 啦，即係例如一啲唔係佢咁樣直接去加落去嗰個 ChatGPT 呢個 function 入面嘅一啲嘅嘅嘢嘅一啲 feature 啦，例如個 responses API 咧，即係佢數上個月中左右出 responses API 啦，或者 computer use agent 嘅嗰個 model 啦，呢啲 model 咧其實我哋都盡快將佢係 upload 翻上唔應該 upload，我哋都盡快將佢加翻落去 Azure OpenAI 入面嘅 supporting 度嘅。咁所以咧，其實3月25號咧，即係出佢哋OpenAI officially announce 咗之後咧，其實我哋已經 fast follow 咗佢哋嗰個release 嘅啦。咁而3月25號開始咧，其實都正式係大家可以 access 到啦。咁一間會有講每一個拆開講一講啦。咁變咗咧，我哋個 approach 就有時候點解大家話點解OpenAI 有 Azure OpenAI 仲未有咧？有啲位咧，其實我哋 provide 到都會盡快 provide 嘅。例如之前 GPT 4O 啦、4.5啦、O1 啦、O3 Mini 呢啲 model 咧，其實見到係出嘅差唔多係同一日咧，我哋都已經有一個 early access playground 可以俾大家試用嘅啦。咁但係到正式個 API 咧，我哋就有時候咧會遲少少嘅原因，因為係始終佢要加落去我哋 product，我哋 make sure 佢係 enterprise ready 嘅，咁要 fulfill 一啲我哋嘅 responsible AI 同埋 security 嘅 review 啦。我哋要係保證我哋呢個 platform 係出嚟嘅嘢係可以係 secure 啦，亦都係可以大家係用得安心嘅。咁所以點解會有少少嘅 delay time 咯？咁所以如果大家有客問到嘅時候咧，咁呢個就俾大家知道下啦。而最新呢個 responses API 咧，我哋而家就已經可以 Azure AI Foundry 嗰度用到㗎啦。佢會如果乜嘢 region 有咧，就會係有 Azure AI Agent 嘅 service 嘅 region 就會有呢個 responses API 啦。咁而咧佢嗰個能力咧，其實同一個即係嘅。你當係進化版嘅 Assistant API 啦，因為 Assistant API 就之前會有一啲嘅 tool 啦，佢可能 Code Interpreter 嗰啲咧，其實佢就 embed 咗落嗰個 API 度嘅。咁而 Responses API 咧就再進一步，就佢加咗 reasoning 嘅功能喺入面嘅。咁咧我哋喺呢個位咧，其實都會見到佢同 Azure AI Agent Service 有類似嘅部分，就係因為佢都會有一啲 tools 係 embed 到啦，亦都係有嗰個可以做到一個類似 agentic 嘅嗰啲嘅功能喺入面啦，咁而佢做法就會係一個 single API 去做，而我哋係作為一個 Azure一個 service 嘅形式去做。sorry 呢個位我倒轉咗左右啊，左邊呢個係 AI agent service， 如果我哋要喺 SDK 度 call 嘅時候點樣用，而右邊呢個就係 responses API 嘅時候佢個 calling 嚟嘅。咁我最大嘅分別就會係咧，因為 responses API 係一個code completion API 嘅入面加咗新功能嘅形式去做，咁所以你 single API call 就已經 call 到，但係倒翻轉就係佢入面 breakdown 嘅嘢，我哋未必會好清楚佢入面啲 detail 嘅，所以 AI agent service 同佢個最大分別就會係咧，我哋入面會有一啲嘅 threading 啦、log 啦，即係我哋可能分咗唔同嘅 section，跟住有相對應嘅 log，每一個 action 點樣 call 嗰啲 detail 啦，都會可以分到類型嘅，咁所以變咗係for quick access 咧，其實可以用 responses API 啦。咁 Azure AI agent service 咧都係 depends on scenario， 大家可以揀唔同嘅嘢去整你個 agent 咯。咁如果你需要多少少嘅 conversation detail 啊、threading 啊，去多少少嘅嗰個入面嘅 underlying 嗰個 agent 嘅 control 嘅話咧，咁就可以揀 Azure AI agent service 嘅。
而另外呢個 Computer Use Agent Model 咧，而家都係即係由3月25號開始，即係上個禮拜開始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喺 Azure OpenAI 嗰度開嚟用㗎啦。咁但係佢係一個需要 access request 嘅一個 model 嚟嘅。咁所以你如果需要用嘅話咧，就要去申請翻，咁有個access request form 去申請，咁然之後等 approval 嘅。咁而佢勁在係乜嘢咧？我哋可以直接去睇一睇個 video。呢個個 YouTube video 大家可以自己去睇啦。咁佢嗰個computer use agent 嘅能力咧，其實佢就可以睇埋我哋個 screen，即係如果我哋 fit 埋啲 screen 圖像俾佢啦，然之後佢可以 base on 個 screen 啦，同埋我哋俾佢個 prompt 啦，去 analyse 到底佢要 take 咩 action 嘅。有啲似即係我一開頭咪講緊啊，有 RPA，以前 RPA 我可能就要錄晒我哋啲 action，然之後佢淨係嗰個 cursor 就跟住我哋錄咗嗰啲位去做嘅。咁但係而家呢一個咧就會佢識得 define 翻我個畫面點嘅樣，佢就去翻個畫面。咁例如啦，呢一個係一個 sample 嘅嗰個 computer use agent 嘅嗰個樣啦。佢有界面，咁其實背後就駁住咗嗰個 agent，駁住咗個 model 嘅。咁而我俾個 instruction 就話啊，幫我 access 去呢個 page 去用嗰個 save the credential，跟住咧 filter 我過去24個鐘嘅 record，跟住 download 翻個 PDF，然之後咧就讀咗 PDF content 之後咧，就走去呢一個網站度起一個新嘅 bill 跟 bill of landing 啊，咁就 base on 嗰啲嘅 information。咁所以我哋可以見到佢背後咧個畫面一路 load 緊啦，咁就識佢個 instruction 就知道哦，佢呢度要 type in 嗰個address，跟住 save the credential，咁就攞咗 save the credential，然之後佢有少少 delay time，我見到就係佢應該係要讀翻佢畫面度發生咗咩事，咁啊撳就見到 login 啦，然之後佢就見去到呢個 shipping 嘅 dashboard 畫面就識得去揾翻last 24 hour，跟住咧就去撳埋嗰個 download button 啊。好，咁 download 之後，佢就亦都 read 到個畫面，見到嗰個 PDF file 嘅。咁 PDF file 佢要 extract 翻啲 content 出嚟啦。咁因為佢個 model 都識得睇個畫面嗰啲嘢，咁變翻做 test 都係一樣嘅啫。咁跟住 fill in 個 website 啦，然之後就將頭先嗰個 bill of landing 嘅嗰啲 content 咧就 fill 翻落去呢一個website 嗰度啦。咁呢個就會係個 computer use agent 佢可以做到嘅嗰個功能啦。咁當然前面呢度你見到佢仲有個 interface 嘅，就係因為佢要有辦法將我哋畫面嘅嘢 fit 到落去嗰個 model 先可以做到。咁而家就大家係可以申請 access 去試用嘅。咁而咧。而我哋而家整體喺個 Azure OpenAI 上面啦，咁有頭先嗰隻新嘅 model 啦，亦都有GPT 同埋 O model 呢幾種嘅。最新嘅 model 就有即係4.5啦、O3啦、O3 mini 同埋 O1 嘅 GA 版本啦。咁呢度咧就GPT 4.5咧，佢暫時都仲要係嗰個需要 request access 嘅，但係我聽到 information 就係可能喺不久嘅將來啦，應該係但係聽講就1-2個禮拜內嘅，其實有機會佢就會 release 咗嗰個 gate，咁就有機會就唔使 request access 都入到嘅。咁但係如果有客係需要 urgent 去試嘢嘅話，咁你哋大家都係照常去 submit 翻個 request access 啦。因為 in case 佢嗰個 release gating 嗰個位係有機會 delay 嘅話，咁我哋有時都 unexpected 㗎嘛。咁變咗呢度個兩邊嘅 model 啦，其實你見到OpenAI 咧，佢都會繼續係有發展，就係 O 嗰邊咧就係 reasoning 嘅，即係當我哋需要做啲複雜嘅嘢，佢需要自己諗埋嗰個成個 operation 嘅嗰啲去做 problem solving 嗰啲，可能我哋就揀 O model。但係咧 GPT model 就 for 我哋即係 quick 嘅 conversation 啊，一啲我哋平時即係個就去理解人嘅嗰啲嘅對話啦，理解我哋嘅嗰啲 task 嘅話咧，GPT model 咧最新4.5呢個都係會比之前 GPT4係勁咗啦。咁呢個就GPT 4.5 preview 緊，跟住我有個 page show 一 show 呢啲 overview 就唔同大家講啦。
但係漏咗呢個 GPT-4o Real Time Preview 啦，同埋 GPT-4o Audio Preview 啦。而家仲有一個係 GPT-4o Mini 嘅 Real Time Preview 同埋 GPT-4o Mini 嘅 Audio Preview 嘅。咁 Real Time 咧就會係 Speech to Speech 嘅一個 model 啦。咁即係佢背後亦都可以做到Voice RAG 嘅。而 Audio 咧就會係佢有啲似FAI Speech 佢而家嘅有啲嘅 model。咁我哋 Speech 之後，佢哋有得係備翻個有可以同佢做一個 voice 或者係 text-based 嘅 interaction 啦，亦都係可以做到 speech in speech out 嘅。但係呢個就 focus on 呢個audio 同埋係一啲可能。即呢個係 real time 同埋呢個分別就係一啲錄咗嘅 audio 嘅分別咯。咁呢個我哋喺個 Playground 上面都有得試㗎啦。咁變咗咧，我見嗰個版面可能見到呢兩個咧都會出咗4o Mini 之後，呢兩個個 model 個 version 就好似會 show legacy 嘅，但係你試嗰陣時都仲可以再試嘅。咁而咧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就係我哋喺個 CSP subscription 咧個 default quota 而家 cut 咗，咁就以之前咧個 default quota就會同其他嗰啲嘅其他嘅嗰啲樣啦。就最開頭咧，我哋 standard 嘅嗰個就應該有450K 嘅 default quota 啦。咁然之後嚟咧，因為我哋嗰個 supporting 大咗啦，咁所以 default quota 而家都大咗好多嘅。好似有啲嘅department option 啊，或者有啲嘅 model 去到 M 啊，或嘅可能幾 M 嘅一個 quota 啦。咁但係相對應咧，CSP subscription 咧就會而家係佢 default 就減少咗。咁所以如果你有啲嘅新嘅 CSP 嘅 subscription 啦，需要用到 GPT 嘅 model 嘅話咧，我建議大家開嘅時候咧就已經 submit 定嗰個quota increase form 啦。咁呢啲其實佢都可以request quota increase 嘅。咁嗰個 basic limit 咧，基本上係跟佢佢另外有一個貨大圍嘅嗰個 quota limit 咧，基本上 within 嗰個 limit 咧，我哋見到都會係算即係 so far 都見到我都可以大家可以順利攞到 approval 嘅，但係都會係要等少少時間咧，即係 within 1 to 2 weeks 㗎。咁變咗咧而如果你有 existing 嘅客咧，佢之前係用緊，但可能佢唔係用得好密嘅，突然之間發現點解我咁快就已經 hit 到嗰個嗰個 rate limit 嘅嗰個 error 嘅話咧，咁你都可能幫佢望一望，咁就俾翻個 expectation 就可能要申請嗰個 quota increase 啊，咁有少少嘅幾日嘅時間，可能就嗰個 quota 會少咗啲咁樣。咁呢個就要大家留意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咧，啱啱提到 O1 同 O3 Mini 嘅呢個兩個 model 咧，而家咧我哋如果入去個 AI Foundry 入面咧，就冇咗個鎖仔㗎啦。咁嘅意思即係話呢幾個 model 咧，我哋都可以唔使申請 access，都有得去有得去 deploy 嘅。咁但係咧，亦都受制於呢一個嗰個 quota CSP subscription 嘅 quota limit 嘅關係咧，如果你有啲嘅客係用緊 CSP 嘅 subscription，然後咧見到佢冇鎖仔，咁都要 double check 一下佢而家有幾多嘅 quota for O series 嘅。呢個 AI Foundry 嘅嗰個 management portal 版面咧，佢有 quota 可以睇到你嗰個 subscription 有幾多個 quota 可以用㗎啦。咁如果佢哋係零嘅話咧，咁就都建議大家盡快去 submit 翻個 quota increase form，咁去幫佢個raise 翻嗰個 quota 啦。咁而呢個4.5啦，我今日都 double check 過嘅，因為我聽講係將會就唔需要係 submit request 嘅，但係我今日見咧仲有粒鎖仔喺度，咁即係暫時都仲要 submit request，咁大家就要再等下啦。而 computer use review 呢個就唔使講啦，因為佢好新嘅關係啦，所以一定要 submit request 嘅。係，咁啱啱嗰啲就係關於 model related 啦。咁另外咧都順便講埋呢個 GitHub Copilot 嘅少少新嘅 update，因為 GitHub Copilot 咧有一個最新嘅 agent mode 嘅關係啦。其實呢個就會係喺我哋 Microsoft 嘅 product 入面啦，用到呢個 multi agent 嘅 scenario 嘅一個 service 嚟嘅。咁你可以見到咧，佢多咗一啲嘢就真可以做到 autonomous 嘅 action 啦。亦都啦，佢會識得生成一啲咁樣，譬如我要 run command 嘅，我問佢我點樣做呢件事，跟住佢 process 完之後話，你要 run 呢個command 啊，佢就俾埋個 button 我可以撳個掣叫佢 run 到得添。咁而家就喺 GitHub Copilot 咧嘅 agent mode 就喺 Visual Studio Code 嘅 Insider， 咁係綠色嗰個Visual Studio Code 嘅一啲 pre-release 嘅嘢，通常都喺 Visual Studio Code Insider 嗰度先出現。咁當佢update 到差唔多成熟嘅時候，先會 release 過去 Visual Studio Code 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試，因為其實佢都係 code generation 嚟嘅啫嘛，咁佢 preview 都好，其實但係 generate 啲 code 大家都係照用嘅。咁所以咧
咧如果大家去整啲 demo 或者寫嘢嘅時候試嘢咧，都不妨可以試下用呢個新嘅 Agent Mode 去整下嘅。咁呢個我簡單試咗個 sample 啦。咁咧之前都有人問啊，佢用唔用得中文？其實我哋大陸 team 咧都好多同事用緊嘅。咁就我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見到嘅有啲人攞嚟做 demo 嘅一個 prompt 啦，就係話啊，我想用HTML 啦、JS 啦同埋 CSS 去幫我 design 一個website 啦。咁就想做 JSON to JSON schema 嘅 converter 啦。咁我要靚啲嘅畫面嘅同埋如果你需要就幫我加啲動畫啦。咁呢啲嘢都係啲平時同好似我哋俾 requirement 俾個可能我想整某樣嘢，我同啲 developer 講 requirement 嘅時候，佢基本上講呢啲嘢差唔多㗎啦。咁跟住就佢就會 base on 呢度，你見到generate，你見我個 folder 原本冇嘢喎，佢就幫我 generate 咗個 HTML file 啦，同埋個 JS script 啦。然後咧佢 generate 完之後咧就見到我當我乜都唔識啦，我唔知道點樣 run 個 application 嘅，我都可以直接叫個 GitHub Copilot 就話你幫我 run 埋個 application 啦。咁佢就幫我睇可以用 start.index.html 呢個 command 去幫我 run 咯。咁佢就撳 continue 之後，佢幫我 run 埋。咁我見到個效果就係佢整咗個咁樣嘅 converter 出嚟啦。咁呢啲就簡單嘅嘢啦。咁另一個咧呢個都見到有啲人整啲即係再俾多少少嘅俾多少少 description 喺嗰個 scenario 度咯。即係其實呢度好似去到作文能力同埋一個想像力㗎。咁呢個另一個就係類似嘅，都係整 HTML 嘅，但係我想佢整個動畫天氣卡嘅動畫啦，一個 flash card，然之後可能我要有風雲咧，又點樣有雨落嘅，又有形成水坑嘅。咁呢啲寫完之後啦，照叫佢 run 完之後出嚟個效果就會大概咁樣咯。呢個簡單唔使太 sophisticated 嘅嘢，可以係用咁樣簡單幾句就 OK 㗎。咁但係如果你想啲比較複雜嘅嘢，咁可能就未必 one turn conversation 就 OK 嘅，可能要同佢傾多幾次偈啦。咁就睇下，如果大家想做啲快 demo 嘅時候咧，呢個都幾呢個 GitHub Copilot 新嘅一個 agent support 咧係會幾好嘅。咁同埋咧而家 GitHub Copilot 都有免費版啦，亦都佢有 support 一個enterprise trial，其實都有免費 version。同埋咧，如果大家係個 partner 係有一個 specialization 嘅話咧，其實都有免費 credit 咧 for GitHub Enterprise 同埋 GitHub Copilot 嘅。咁不妨用盡你哋一啲嘅 partner benefit 啦。咁而另外佢最新都有個 Vision 嘅 support 啦。咁 Vision 嘅 support 呢度都飛一飛好快俾大家睇啦。例如呢度我有個SQL schema 啦，有個 UML diagram 咁樣啦。咁跟住咧佢就即係叫佢幫我生成嗰個 schema 就 based on 呢個 diagram 啦。咁呢個佢基本上都整到㗎啦。之前我都見有人話想用 Mermaid 嘅 format 嘅都冇問題嘅。嘅大部分即係我哋常見嘅曲啦，因為好多時啲 model 都會係 train 得 by 一啲常見嘅嗰啲 language 嘅。咁如果嗰啲係常見嘅話咧，基本上佢都答到。咁然之後咧，我哋想係做少少 update 啦。背後例如呢度佢後面就做咗 sample 咧。啱啱幅圖佢改咗少少嘅，加咗嚿嘢係啦，呢度加咗個嘢就additional 一啲嘢，跟住就話可唔可以 base on 我新改嘅圖 update 我個 schema 啦，咁佢都可以做到啦。咁而另外咧就係我可能有一個 architecture diagram 啦，想生翻個 Terraform 或者係 Azure 可能用 Bicep 嘅，或者係我哋有亦都有自家嘅 ARM template 啦。咁呢啲嘅 infrastructure as code 嘅 template 咧，其實都可以就咁俾幅圖佢就幫我 generate 個大概。咁當然啦，我哋人手都要再 review 嘅，佢始終都係 AI generate 嘅嘢係 Copilot 啦。咁如果我哋想即係真係 make sure 啲嘢係一個 production ready，都要人手再對一次。例如會唔會某啲 port 啊、某啲嘅 security set up 我哋有 guideline 要做嘅。咁其實我哋都可以係喺嗰個 prompt 度俾埋一啲 guideline 俾佢。咁呢啲就大家去整嘢嘅時候不妨試一試啦。咁而最新另外仲有一個 support，呢個真係上個禮拜啊，好似上個禮拜先見到嘅 update，就係佢可以俾埋個 URL 嗰個GitHub Copilot 啦。咁然之後佢就識得 base on URL 去 retrieve 嗰啲 content，佢啱啱呢一個 sample 咧，佢嗰個 guideline 啦，就係嗰啲 coding guideline，咁就係有條 URL 放喺度啦。咁然之後佢就識得 retrieve 嗰個 coding guideline from from 呢個 external link，然之後就去 generate 啲 code 嘅。咁呢啲新 update 啦，呢頭先有講到 Copilot
GitHub Enterprise 嘅新嘅 trial 就有 support 埋嗰個 Copilot GitHub Copilot 同埋 GitHub Advanced Security 嘅。咁如果有客需要試用嘅話咧，亦都可以咁樣好快咁開到一個 trial 嘅場俾佢啦。好，另外仲有一樣好新嘅嘢咧，呢個好快同大家 go through 一下呢個 MCP 啦，可能大家有留意呢個AI 嘅一啲新聞啦，都見到呢個過去3個禮拜嘅 hot topic 嚟嘅。咁呢個 Anthropic 出嘅一個 open source 嘅一個 protocol 啦。咁但係點解佢咁一個 hot topic 咧？就因為佢呢個佢一個 design 嘅方法咧，變咗好似有啲似咧一個standard 咗嘅一個 framework 或者一個 protocol 啦。你想象佢大家會而家都會形容佢做一個係 LLM 界嘅一個 Type C 嘅 USB 頭咁樣啦，即係佢係可以係萬用就可以駁到落好多唔同嘅external service 或者一啲 external API， 同埋佢一開始已經出嘅嗰堆嘅 MCP server 咧，都 cover 咗好多唔同嘅一啲常見嘅platform 啦，例如啦，我哋 DocuSign 啊，可能 Spotify 啊，跟住可能係GitHub 啊，我想去開個 pull request 呢啲咧，咁其實佢用到 MCP server，佢 provide 到啲 tools 都可以係好容易地去 call 到呢啲嘅 action 啦。咁之前啱啱譬如話要去 call 到個 URL 呢啲咧，可能要個 GitHub Copilot 自己 support 咗，佢先至 call 到呢啲 external API 嘅，而先至可以去 retrieve 到啲嘢。但係而家咧，佢 with 呢個 MCP support 嘅話咧，咁變咗我哋可能係只要嗰個 product 咧有 support 到 MCP，而 MCP 佢嗰個相對應嗰堆 server 又 connect 到嗰啲咁嘅 external service 咧，咁就可以好容易咁接駁到啦。咁呢啲就會之前咧，我哋好常聽就係可能我用某個 framework，個 framework 咧佢冇一啲 predefined connector for SharePoint 喎，或者 predefined 一 connector for Azure AI Search 喎，咁我要等嗰個 provider 或者 community 有 support 我先至駁到過去。咁但係而家 MCP 咧佢就會變咗有一個 single protocol 咧，大家好容易就 define 到相對應嘅嗰個 connector，就駁到翻去嘅一啲 external service 咯。咁你見佢嗰個形式咧，都係大致上係咁上下嘅，即係我喺嗰一個 service 啦，即係我可能我要駁 DocuSign 或者 GitHub 咁樣啦，咁我可以即係 set up 咗寫咗個 MCP server，其實佢相對有啲咩 tools 啊咩 resources 係駁到過去，然之後咧我就可以個model 咁樣去接駁呢啲 tools 去 call 到去用。咁如果喺working with 呢個GitHub Copilot 嘅話咧，佢其實就可以係我有個 GitHub Copilot，我揀咗 model，因為而家 GitHub Copilot 我哋都可以有唔同嘅 model 啦，同埋咧最新都有 support custom model，即係 bring your own model 嘅形式嘅。咁但係咧佢就有啲我最近都有聽講嘅，佢呢個 bring your own model 就可能要某啲嘅 model 啦，佢要有function calling 嘅 support 佢先至可以用到嘅。咁但係就算唔係我哋 predefine 咗都有嗰堆嘅GPT-4o 啊、Sonic 啊、3.7啊嗰啲都有 support 嘅。咁呢啲嘅 model 啦，就喺 GitHub Copilot 佢黐住咗之後啦，喺 GitHub Copilot 度其實駁到啲唔同嘅 MCP client 咧，就可以做到佢唔同類型嘅 action 咯。咁咧如果我哋而家想試用嘅話咧，因為我哋都好快就出咗一個 MCP support 喺 Visual Studio Code Insider 嗰度嘅。咁你如果大家要 set up 啦，就可以跟翻條 link 又 set up 入面，亦都有啲 sample 就話俾你知，話俾大家知點樣去做到 call 啲唔同嘅 connection 嘅。咁如果我哋 set up 咗之後咧，呢啲 MCP 已經有嘅 tools 咧，我哋都可以直接係喺 GitHub Copilot call 嘅時候去用到。就之前咧會有 GitHub Copilot 嗰啲 extension，就係講緊一啲 third party 嘅 vendor，佢自己 build up 咗啲 extension，我哋先至可以 GitHub Copilot 去 call 到嗰啲咁嘅 API 噶嘛。咁但係而家咧佢只要 enable 咗呢個 MCP 啦，MCP related 嘅嗰堆 tools 都可以直接 call 到。咁你一個簡單 sample 啦，例如佢有一個 MCP tools 係去攞 weather 嘅，可能去 call weather API 咁樣啦，咁然之後我去問嗰個 What's the weather in Tokyo today？ 你見到呢個係嗰個 Visual Studio Code 入面嘅一啲 config file，就係 config 個駁咗 MCP 嘅 JSON，咁入面係 define 咗我 call weather 嘅呢個係去 call 邊度啦，咁然之後咧佢呢度就識得去攞 get current weather，咁佢都係 define 翻我個而家下面呢度呢個 list 代表佢有27個 tools，咁佢 filter 可能有9個係啱用嘅咁樣啦，咁然後咧佢就識得去 call 翻呢個 tools，然之後咧佢 get 到我哋 actual 嘅 weather，就唔使我哋寫好多嘅 extension 啊，或者係另外 call 一啲嘅 API 去做，而係變咗一個 config 就可以有一啲現成嘅 agent 都已經可以 call 到咯。咁例如一啲 scenario 咧。
因為啱啱嗰個computer use 嘅 agent 咧，就會係要用到嗰個 model agent 啦。咁但係我哋有時有啲嘢可以結合幾個唔同 tools 做到類似嘅嘢嘅。咁所以而家就會變咗好多唔同 option 都係做到類似嘅嘢。咁但係我哋就要睇下邊啲位可以做到 production grade 嘅嗰啲咧，就要再即係暫時啦，譬如話 computer use agent 嗰個咧都係 in preview。咁而呢邊呢個咧 MCP 一間都有提，佢而家有少少嘅 consideration point。咁但係咧，如果 for 大家自己 develop 嘢啊，或者係 for 一啲你哋去 showcase 你哋嘅 capability 俾啲客嘅時候，我覺得呢啲都係可以攞翻嚟用嘅。咁就例如啦，我哋可以駁翻啦，因為 PageRite 嘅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個 for browser 嘅。即係 for browser 嘅一個 testing tools 嚟嘅，所以佢係可以模擬一啲 browser 嘅cursor 嘅 action，然之後去 run 一啲 browser 嘅 calling 啦。咁所以我哋可以係一個叫個 Copilot agent，咁跟住去做一個 task，就係我去 populate 個 app 就 with 5個 task 啦，跟住去 build 同 deploy 咁樣啦。咁啊見到我喺個 Copilot 嗰度可以咁樣去問啦。然後咧因為佢要 populate 嗰啲嘅 task，咁佢 issue 個 plan 嘅時候就可以經翻個 GitHub 嘅 MCP 去 generate 翻個 plan。咁因為佢經 GitHub MCP，然之後可能 log in 咗 with 我嗰個GitHub account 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咁樣 issue 翻成個 plan 喺個 GitHub 入面就。然後咧呢度咧可以放大少少俾大家睇嘅。就係佢啱啱呢個，咁跟住咧 GitHub Copilot 就會 base on 佢呢個問題啦，咁跟住佢就揾翻晒相對應嘅 PageRite 有個 MCP tools，MCP tools 就識得去翻個 browser 去揾嘢啦嘛，咁所以變咗有啲嘢就可以做到 automation，就係有啲似啱啱講啦，一啲而家有 AI 版嘅有啲嘅 RPA，但係佢又可以再 dynamic 少少去問佢，同埋叫佢做嘢，咁變咗佢就揾翻晒相對應嘅 tools 啦，呢個 MCP PageRite MCP 去做翻相對應嘅嘢，中間可能亦都要 run command 嘅，佢就 step by step 幫我哋做晒，咁變咗啱啱嗰啲嘅幾個 task，咁佢就一個 GitHub Copilot 就幫我哋做晒成個 automation 啦。好，咁跟住完成之後咧，佢亦都可以去complete 翻成個 issue 啦，喺個即係 call 翻個 GitHub 嘅嗰個 MCP 嘅嗰個位，跟住就可以幫我哋去 close 埋成個 issue 添。咁變咗咧，佢就可以 end to end 啦，即係我 run testing 嘅個 testing 係 including 可能 browser action 嘅時候，然之後我可能由 from issue 嘅 creation 到我哋 close 成個 development issue 都可以係經過 GitHub Copilot 去幫手佢做咯。咁但係有少少 challenges 嘅，就因為佢都比較新啦，我哋都見到佢 keep 住有啲新嘅 update 啦，同埋咧有部分嘅 MCP server 咧，佢可能就係 set up 嘅時候咧，佢係需要用 plain text 嘅 credential 去俾嘅，咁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喺 Git 呢個Git pull request 嘅時候咧，要Git ignore 要 exclude 埋呢一個呢啲 configuration， 如果唔係就唔小心將啲 credential 擺上去，同埋要睇下嗰個 MCP server 點樣 handle 嗰啲 API key。始終咧我哋佢就算係 define咗，有啲係可能啲唔知即係 third party community 嘅人去 develop 嘅 MCP server 咧，未必真係咁 secure 嘅。咁所以同我哋平時攞任何嘅 public sample 一樣啦，大家去用之前都要 review 一下。咁但係我哋見到呢個都比較似係一個 trend 咧，咁都建議大家去了解下嘅。咁而咧喺成個 agentic 個方面咧，我哋就仲有啲嘅其他嘅 service 啦，in 成個 Microsoft 嘅 ecosystem 啦。今日提嘅主要就係 Azure related 啦。咁但係其實我哋諗住 M365啊、Copilot Studio 啊，都會有少少新嘅 update 啦。咁可能大家之前有 join 到就係做一兩個禮拜咧，我哋都有同事係做咗一啲嘅 update on Copilot Check 嘅嗰邊嘅 pricing licensing update 咁樣啦。咁我哋就諗住就會 consolidate 晒兩邊嘅一啲嘅 idea 啦，同埋睇下嗰個 decision path 啦。咁會同大家 share 翻一個即係我哋喺我哋角度點樣建議大家去咩時候用邊一隻 product，同埋邊一隻嘅嗰個 product 上面嘅可能去到邊個位，其實係佢嗰個 limitation 啦。咁可能如果你需要係再做得好啲，或者係邊啲位其實係好簡單喺呢度做到，就唔需要另外 build up 啦。某啲有 limitation 就可能要另外去用 Azure build up。你呢啲嘅 decision point 咧，咁我哋就 schedule 咗4月16號咧，就會有一個 session 就會係講呢樣嘢嘅，咁所以都歡迎大家去參加啦。咁今日就提到咁多啦，唔該晒大家。